咁其實你有冇同佢合作過其實？其實咧我入行嘅時候佢已經好紅㗎啦，即嗯，係佢拍咗好多好多㗎，咩義不容情啊，係啦，嗰啲啊嘛，好回到美加勁㗎，市啊，好勁啊，係啊，呢啲咁樣嘅即係經典劇，膾炙人口啊，真係嘅劇集嗯，㗎啦。咁嗯，我諗大家對印象都好好嘅。咁嗯，其實我記得我入行嘅時候，佢已經係一個非常之當紅嘅花旦啦。嗯，誒今生無悔仲記唔記得啊？大家嗯，記呢得，個天地豪情呢啲話，即係嗰陣時，嗯，即係人都睇過，非常之嗯，紅嘅電視劇。咁我記得嗯，咧，我喺化妝間都經常撞到佢嘅。咁嗯，唔知道當時咧，其實佢有人話佢咧就唔係好同人打招呼嘅。嗯，咁嗯，嗯，點解咧？咁原來佢係好深近視嘅，即係佢自己嗯，解釋。咁因為嗯，佢就係冇戴太陽眼咩隱形眼鏡，咁佢就一陣間，睇唔到嘢。咁你嗯，同佢打招呼咧，佢就會即係嗯，睇唔到㗎嘛。嗯，嗯，咁佢嗯，嗯，就咁樣去解釋嘅。咁當時嗯，曾經我記得有一段時間啲人就話佢即係睇唔到人嘅咁樣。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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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啊，其實咧，我自己就喺亞視見過佢咯，因為佢幫亞視反而拍過亞視，劇㗎嘛哦，，ATV 拍過劇咁。咁嗯，但係嗰陣時我都冇乜同佢合作過啦，即係因為我做綜藝比較多啲啊嘛。咁嗰陣時就都係化妝間見到佢比較多啲，一係 canteen 見到佢咯，係啊，係嚇。嗯，咁佢咧真人真係好靚㗎。靚嘅，好靚個嘅，面杯咧好上鏡，咁嗯，啊五官好精緻，咁同埋佢身高即係都有我諗佢有成5尺6起碼㗎嗯，啦，嚇，嗯，咁啊高大嘅，咁啊又唔係話大隻嘅，好瘦，即係個真嗯，係好典型嘅，即係花旦靚女啦。咁啊，嗯，而當時我記得咧，喺我印象啦，喺化妝間咧就佢着住一套古裝，咁但係係男扮女裝咁樣嘅。咁啊，哦，係，當時佢就好多人圍住佢同佢玩嘅，嗯，我就嗯，嗯。記得咁佢又冇乜嘢咁樣，我同我佢就淨係記得我冇合作，我靚仔，我淨係記得我讀書嗰陣，我覺得佢好靚啦，靚成點咧？哇！真係女神咁樣嘅嚇，靚到好靚，係好靚。好靚真係，即係好多男仔啊，我哋嗰行嗰啲咧，哇！圍住佢㗎，成日同佢玩㗎，撩下嗯，佢啊咁樣㗎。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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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，係啊，嗰時佢真係一個古典美人嘅，咁佢真係嗯，一個古典美人喎。原來佢本身咧係一個清朝滿清嘅貴族後人嚟嘅喎，嗯，話係啊，佢係阿嗰啲咧鐘柏